大家好，我哋今日嚟咗華強北，陳同老闆又有好介紹，有多款唔同顏色嘅無線咪，我要橙色，我要粉紅色，又有新款無線咪，只係400幾蚊。仲有其他熱賣產品介紹。想知係乜嘢？記得睇埋落去。嚟呢度搭地鐵2號線或者7號線華強北站 D1 出口，出到嚟向後望就見到利達音響，正就係賽格通訊市場康樂大廈隔離。專注音響30年，音王點歌機旗艦店1A01鋪，利達音響。Hello， 你好，陳同老闆。喂，你好，你好啊，好耐冇見啊。係啊，我唔記得要你過嚟喎。係嘛？係啊，啱啱先見到啊，好驚喜啊。係嘛？係，你有冇見到？咦？係嚟咗呢啲嘅咪啊？誒，呢啲新產品嚟喎。係啊，好流行。佢一共嘅話咧有7個顏色。即係話咧，而家人哋中意蘋果10色啦，呢啲綠色啦、紅色啊、粉色、白色，同埋原本有嗰隻色啊嘛，好多顏色嘅色。你睇幾靚仔㗎？你睇下。係喎。其實呢個咪嘅話咧係嗰個 K88嗰個咪嚟㗎。哦，K88嗰個咪。係啊，嗰個咪嚟㗎。後尾嘅話咧，人哋中意嘅話咧，有啲人話，你哋而家好中意呢啲咁嘅顏色，咁啊可以。其實我呢個主機又係咁樣嘅，呢個主機。佢係本身嘅話咧係第2隻呢個嘅咪噶嘛，第充電一樣噶嘛，係啊。後尾咧唔係有做到啲白色出嚟嘅，係嘛？哦，係啊。係啊。咁啊，佢依家嘅話咧就人哋話咧中意呢啲咁嘅顏色嘅話，你可以咁樣混搭都可以嘅。哦。係啊，價錢一樣嘅，佢都係850蚊就搞掂㗎啦。哦，即係都係 Type C 充電。係啊，一樣嘅，即係佢主機黑色白色都有噶嘛，一可以搭喺啲配套嗰度都可以噶嘛。呢個咪非常之流行。哦。上前幾日咧做好咧，有個朋友。佢買到7套，佢話每個顏色攞1套，因為佢話啲朋友咧中意嘅話啲顏色咁咪攞出嚟7套顏色，自己嘅話咧私家咪都可以噶嘛。咦係喎，哇幾好㗎！咦真係唔錯喎，係喎，好靚仔㗎喎，可以愛嚟做私家咪都真係幾好喎。OK 喎，非常之好。係啊，如果係因為我哋講嘅話咧，佢呢個咪嘅效果係唔改變嘅情況之下，佢效果係幾好嘅。最主要嘅話咧，係今日嘅話咧，俾人哋睇下我哋呢支咁嘅有型嘅咪。咁啊，到時你中意過嚟嘅話，你都可以過嚟試下啊嘛。哦，好啊。係啊，我哋賣得最好嘅話咧，呢排嘅話咧，呢一套咧係賣得係最好嘅。哦，呢一套係最好嘅。個效果咧出嚟咧係非常之，如果今日個香港買點相機，呢一套嘢咧而家嘅話咧就係。5399。哦，5399。係5399。佢效果 OK 㗎喎，感覺下嗰個聲就 OK 㗎啦。係啊，嗰個效果係非常之好嘅。呢個咪嘅話咧咁樣嘅，佢原本嘅話咧呢個咪如果係我哋調係我哋係白色㗎嘛，係白色咪。如果你話攞翻呢支咪嘅話咧，佢一校嘅話咧呢個咪就可以校翻嗰個頻點出嚟㗎。教翻呢個頻點出嚟嘅，咁啊呢支咪我哋已經係對到㗎啦。咦，即係一撳掣就已經係啊，佢可以搭到㗎啦。咁啊呢個有呢個點唱機香港版嘅，同埋呢兩個雙重組喇叭嘅4點全嘅黑色白色都有㗎。呢個擴音機咧係用緊個 K450，係希風嗰隻嘅，即係佢呢個擴音機嘅話咧係佢有嚟升降機功能㗎嘛。升降機功能有㗎嘛？升降機。佢嗰個氣風口啊、USB 啊，同埋全部都有晒㗎。佢嘅功能有黑色、白色，全部都有。咁啊，加埋一個點唱機，無論你係大同埋細嘅話咧，係任你選擇㗎。一樣價錢嘅啫嘛。哦，係啊。我哋講嘅話咧，呢套咪就係850蚊。咁啊，我哋仲有嘅話咧，今日我哋呢排咧，有啲人話要平啲嘅咪。咁啊，我哋又做到一套叫做 K666呢套咪。K666。係呢套咪嘅話咧，佢就係唔帶充電嘅。充電嘅咁平同呢隻比嘅話咧係有啲級別嘅，不過佢價錢就平啲。如果大家嘅話，你諗住係要平啲嘅咪嘅話，你好似呢套都係無線咪，佢都係數字調頻嘅。但係肯定冇呢套咁高端，但係呢套係平好多。呢套價錢嘅話咧，如果我哋買緊係880蚊，粉絲價錢咧就係480蚊就搞掂㗎啦。哦，480。480就搞掂。咁啊呢套係 K666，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咁啊無線咪嘅嘢咧就係有好多唔同嘅級別㗎嘛，總之平貴都可以嘅，大家你中意咯。即係呢套 K666就係480。K888就850。咁啊呢個 K888咧有不同顏色嘅選擇。係啊，仲要高端少少嘅話咧，呢度咧呢個係6寸嘅喇叭嚟嘅。呢個6寸嘅喇叭嘅話咧就係20cm。啱先嗰個咧係15個 cm 啫嘛，即係上邊個係15個 cm，不過高啲。不過呢個係同軸喇叭，燈同軸6寸嘅。都係搭呢個 K450。
同埋呢個 K888，同埋兩支咪，黑色嘅、白色都有嘅嚇。佢都係6寸嘅。佢呢個香港買點相機呢一套咧就係6999，特價咧就5999啦。哦，特價5999，即係平1000蚊嘅。係平1000蚊。咁啊，有啲人咧，仲有啲人咧，可以覺得嘅話咧，佢個屋企嘅話咧係有地方擺嘅，即係話啲喇叭諗住要大隻啲嘅。其實話咧，喇叭又唔係話大隻就貴嘅喎。哦，係咩？係唔係大隻就貴嘅？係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套咧，我哋而家仲有做緊嘅話咧，就係呢套。呢個擴音機同埋呢個 K888A 嘅無線咪，係同埋呢個8寸嘅喇叭。不過呢個 size 就相對嚟講就大好多啦，大好多啦。但係呢套嘅價錢同埋呢套嘅價錢一樣㗎。哦，一樣啊？一樣價錢㗎。哦。呢套因為點講一樣價錢嘅意思嘅話咧，就係其實佢呢個喇叭呢個細嘅銅道喇叭，其實仲貴過呢個喇叭㗎。哦，呢個仲貴過呢個，不過佢呢個無線咪咧個主機888A係加強版嚟㗎，佢就比呢個無線咪係貴幾百蚊，所以話呢兩套機嘅價錢就係平等嘅。哦，明白。因為佢個點唱機就係香港版嘅，都係嗰個香港版個點唱機啦，即係呢個一樣㗎。哦，即係呢一個擴音機就高階啲嘅。係冇錯，所以呢個價錢嘅話，呢一套嘢。配個810呢個咪，同埋啲點唱機，同埋呢個喇叭，都係5999咯。哦，即係本來6999，一個特價就5999。哦，即係其實呢一套同上面呢套咧個價錢係啦，價錢就係冇區別啦。所以佢價錢就係一樣都係5999都可以搞掂細㗎啦。哦，明白。係啊，所以如果你話你佢仲高級啲嘅話咧，咁就係你喇叭可以換好啲嘅喇叭。係啊，即係專業啲㗎嘛。都有㗎嘛。即係我哋呢度有不同嘅。不同配搭啦，係不同配搭。大家覺得嘅話咧，如果係想要啲好啲嘅，啲平啲嘅，咁啊，大家可以諮詢埋我啊。你都知嘅，我好中意人哋加我，中意加微信啊。係啊，呢個係我中意嘅。係啊，你可以加我微信。需要嘅話咧就過嚟，大家傾下偈咯。係咯，可以唔同嘅配搭啊。我哋呢度做生意咧好隨和㗎，唔需要話一定有夾硬消費嘅。你覺得平貴，你覺得自己選擇就得㗎啦。你覺得嘅話咧啱你就買，唔啱咧就下次先，或者係遲啲消費，冇問題嘅。總之我哋呢度係啲產品係好適合香港嗰度，細細啲。可以大家一齊研究下。係啊，你喺香港嗰度咧，我哋就係一般都係咁樣噶啦，係免費包郵到香港。咁你覺得嘅話咧，有咁嘅需要，又可以過嚟揾我。如果你話要啲平啲嘅，咁平啲嘅話咧，好似呢啲咁樣，呢啲係一體化嚟嘅。一體化嚟嘅。一體化有呢度兩種嘅話咧，係呢種嘅話咧就係。個點唱機就鑲喺呢個喇叭入邊，佢有帶呢個無線咪。咁啊呢啲好似呢套機嘅話咧，帶埋兩支無線咪，佢都係2699。哦，2699。咁啊，如果你話覺得咁樣嘅話咧，要分開嘅，咁啊好似呢個喇叭同埋呢個點唱機拆開使嘅，都係帶呢兩支咁嘅無線咪嘅，有黑色白色都有嘅。咁佢嘅價錢都一樣嘅啫嘛。哦，都係一樣。咁啊，你覺得話呢啲如果你話大家唔想話擺得咁複雜。要平少少嘅，或者係咁樣特配嘅，咁呢啲2000零蚊都揾得過嘅，都有嘅，其實都係 OK 嘅。平有平玩啦，係啦，平有平玩啦，係啊。仲有一體化嘅話，你而家目前嚟講咧，呢啲都 OK。不過呢啲嘅話咧，效果一般般啦。我哋唔去介紹佢先啦。我哋介紹啲好啲嘅。呢個係音王，香港專用版，而家打特價。打特價，佢呢個機嘅話咧，佢嗰個特價嘅話咧，佢個屏幕係雙入邊噶嘛，都係帶兩支無線咪。你知道音王係大牌子嚟嘅，係啊，都係2199。哦，2199。2199，咁呢個機都 OK 嘅，咁比上呢啲就仲係唔同嘅，不過佢都揾得過嘅，係都 OK。咁如果大家諗住平平地嘅，咁呢啲20零蚊我覺得 OK。平，如果最平嘅話，呢啲1000蚊左右，不過呢啲就唔好揾啦，嗰啲簡體字嚟嘅。哦，咁有時唔嗰啲唔可以介紹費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都可以過嚟。如果係睇得明簡體字，咁都可以嘅。係啊，但係佢又冇呢類前嗰啲就唔同咯。同埋有啲而家嘅話咧，抌機嘅話咧，依然都係我哋熱賣嘅款式嚟嘅。哦，非常之熱賣。不過有一套嘅話咧係比較靚啲嘅話咧，好似呢一套咁樣。咁呢個係 JBL 嘅喇叭。哦 ，JBL。呢個嘅音質嘅話咧就比嗰啲係佢呢個機嘅話咧就係抌機加埋呢個 DVD 機加埋呢個 JBL 喇叭。而家特價嘅話咧就係5980。哦，5980。5980。哦，就成套嘅。係啊，成套㗎啦。咁加埋個 DVD 機一齊㗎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都可以過嚟試下先就最好啦。因為呢啲嘢咧
好多人講咧話，網上嘅其實有啲好平嘅，咁呢個睇個人中意咯，因為佢點講嘅話，你好似呢個空調咁樣都可以噶啦，實體店嘅格力空調可能嗰個係25 kilo，係咪啊？你電商買嘅可能得翻18 kilo，係咪？嗰啲唔同噶嘛，即係用料係有啲區別嘅。咁呢個大家就唔去研究呢啲嘢。不過大家如果中意嘅話咧，我都講咗啦，試下先，睇過先。你唔一定要夾硬消費嘅，你覺得可以，我哋價錢你啱嘅話咧，我哋就傾。你覺得唔啱，我哋就唔買，冇所謂㗎。我哋呢度又冇強迫人哋一定要係要同我買。最好就係可以試下。我都同你講啊，而你去邊度買，我都係支持你嘅。不過我哋同你喺呢度買，因為啲咁咩冇所謂㗎。即係大家嘅話咧，我都可以。有時我咧，我冇嘅產品我都帶你過去買都冇所謂㗎。咁呢啲嘢大家中意就得㗎啦。係啊 K8咁多個顏色睇下，好似粉色啦嚇。係啊，又可以襯衫，又可以做私家咪，又可以襯屋企嘅家私。總之係七彩八嘅顏色都有嚇。咁大家中意又總之價錢唔變嘅情況之下，有時屋企嘅話咧，之前嘅話咧，嗰支灰色咪個碟壞咗嘅話咧。冇分支咪啦，都係喎 ，OK 啊，係啊，一推下屏就用到啦，咁就好簡單噶啦。係，今次我哋唔去試音室上邊啦，大家如果係中意嘅話咧，下次過嚟我哋去試音室上邊好啊，試下。今日同阿輝輝嘅話咧係好搞然，我都冇咩準備嘅，係啊，我都下次準備多啲產品介紹俾我哋，仲多啲產品，大家再介紹下。最主要嚟講咧，關注阿陳豪，關注阿輝輝哥，OK。好啊。咁呢度就到呢度先啦喎。好啊，OK，唔該曬你，陳老闆，好，拜拜。呢度嘅音響器材種類非常多，仲有好多喇叭、無線咪、擴音機，加咗林鴻老闆微信，產品上有咩問題都可以問，或者約個時間嚟試下音響都冇問題㗎。今次就分享到呢度先，拜拜。